企喺度，可唔可以幫我開冷氣啊？俾個原因我。我已經出晒汗啦。非常時期用非常手法，呢啲嘢你應該清楚過我。你想開冷氣？點解你唔跟我過嚟啊？呢個就係我屋企嘅冷氣機，要開呢個冷氣機，需要嘅係我呢一個冷氣機。神仔，你開到未啊？開唔到，因為冷氣機壞咗。你梗係開唔到啦，嗰個根本唔係冷氣機。呢個絕對係冷氣機遙控 ，iPhone 嚟㗎。呢個唔係 iPhone，呢個絕對係冷氣機遙控。我以為長方形嘅冷氣遙控 ，iPhone 係長方形。故事講到呢度咧，冇人估到神仔係會開槍噶，但神仔就係開咗。呢一刻，受咗傷嘅豪哥攤咗喺梳化上面。我流咗好多汗啊！呢個時候，神仔走近豪哥，佢問：使唔使幫你開白車啊？白車上面個冷氣開到好痕㗎。電話都壞埋，豪哥幫你唔到。神仔最後都係冇幫豪哥開冷氣啊！就係咁，豪哥白白咁熱死咗啦。呢個故事雖然講唔到啲咩大道理，但係至少可以話俾你聽，夏天真係熱到人都知。主演炎熱嘅天氣，開唔到冷氣機嘅電話，打唔到電話嘅冷氣機遙控，熱過地獄嘅香港。熱之熱。